好，24/2m 負2。好，呢條題目冇錯啦。咁我哋照樣都係拆弧先啦。係啦，呢度-3同-2乘埋就會係6啦。n 就會係-18。分母咧，3嘅-3，m 嘅2乘-3即係-6啦。n 就會係-4乘-3，負得正就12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將所有嘢分開先。m 咧 ，m6 除以 m-6咧就會變成m6，跟住除啊嘛就減-6啦。咁呢個負咧就係因為原本底有呢個負，咁呢個負咧就係因為佢哋係除嘅關係。咁 n 咧就係-18減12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呢個2嘅-3咧，我將佢調翻落嚟分母先。係，咁呢個1嘅3嘅-3次方其實係咁樣嘅，我都將佢調落嚟分母變成 positive index 先啦。咁 m 就係12啦 ，n 就會係-30啦。咁呢度數字就係3嘅3次方嘅頂啦，2嘅3次方嘅底啦。咁 m 12啦，除 n 30啦。3乘3 9乘3 27。2嘅3次方係8啦，呢度寫好啲，避免呢個 ambiguity 又誤會先。然之後 m12 n30，咁寫翻埋一齊咧，就係 positive index 去表達嘅答案啦。